嗱，如果一個100萬嘅，首先而家呢度咧，我哋講緊100萬嘅屋，當佢啦嚇，兩個情形，3%同3%咧就係 seller 嗰邊嘅，我哋咧就叫 seller， 但係咧我哋叫 listing， 嗱你聽清楚啊 listing， 咁 seller 嘅有分兩個，一個咧就叫 broker， 一個就叫 agent。咁如果3%嘅時候咧，咁假設佢哋係有咪3萬咯，喺呢個情形。咁 broker 同埋 agent 分 ，broker 咧通常咧3萬蚊，嗱佢哋係如果佢哋分係60/40分賬嘅時候，首先係3萬咧減返使費先，減咗500蚊，再減嚟話擋夠係1000蚊一下，係窿啊成1000蚊，所以29000。嚇？點解要減？係啊，因為公司有使費㗎，好多時啲 broker 唔同你講，但係其實咧佢減㗎，嚇29000乘4，先32當萬，當1萬蚊啦嚇，broker 收1萬，咁你呢個咧收3萬落嚟啊嘛，去咗，sorry 嚇18咯，368唔係 actually 嚇3，唔係佢減嗰個1000係減呢邊嘅，因為呢個俾嘅，減個1000 29000嚇368，當佢17000啦，17000，100萬嘅屋，咁如果呢個 seller 係咁，假設個 buyer， 嗱我哋記得咧呢個咧，呢啲 term 要考㗎嚇 ，buyer agent、buyer broker， 但係我哋咧就叫 seller 啊，記住，呢度咧我哋記住 buyer 嘅 agent， 但係 selling agent 或者 selling broker， 咁我哋而家假設73分賬，如果73嘅時候，咁啊3721，咪2萬咯，呢個名嘛。你如果做個嗱，如果呢個唔係33% 嘅話咧 buyer 嘅 agent 叫做 selling agent。係啊，你記住啊 ，buyer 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實際上邊咧係個 buyer close 個 deal 㗎，唔係個 seller close 個 deal 㗎。咁其實做 buyer 嘅 agent 唔係會易啲嘅咩？即係你10回之後，即係你譬如話你買間屋啦，可能你賣俾10個人，到後尾都未必買到，但係你如果幫呢個 buyer， 即係買屋嘅，佢就會買間㗎。落10個 offer 先買一間喎，睇20次先會落一個 offer 喎，咁嗰度睇200次你先落到一間，跟住買得成，仲要睇下佢個窿得唔得 inspection 得唔得喎。咁其實大人睇屋嗰啲係 selling by selling OK。假設唔係3%，係2%，有啲都試過嚇2.5%加1.5%咁樣㗎，呢度 total 4%，咁都得㗎，有陣時。所以咧，咁咪即係其實做嗰個 listing 嘅。呢啲嚟話銀行屋咁樣，咁啊 seller 嗰邊 listing 嗰邊，咁如果佢哋係4、6分賬嘅，就好多時啲人會直接去咗佢嗰個 listing website 啦，跟住揾佢哋，咁咪即係佢嗰啲。buyer 得個白做咯。即係佢哋又要做埋 selling agent 咯。係咯，嗰啲呢啲咧就叫，咦有個人。嗱你唔好咩啊？